酒有一個超大啤酒肚嘅男人咧更加 worse 㗎。而內臟脂肪過高嘅人咧，亦都唔代表佢哋嘅身形係好肥㗎。又係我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到底體脂肪同埋內臟脂肪佢哋嘅分別係啲乜嘢嘢嚟嘅。咁通常咧，大家度 in body 啊或者出去做 body check 嘅時候咧，都會有兩個數嘅，一個係體脂，一個係內脂。大家好清楚咩係體脂肪啦。咁體脂肪咧就即係你全身脂肪嘅總量啦，就包括你嘅皮下脂肪同埋內臟脂肪嘅。而內臟脂肪係啲咩咧？內臟脂肪咧就係包圍喺你器官周圍嘅脂肪啦。如果太多嘅話咧，就會影響你嘅內臟健康噶啦，好似嗰啲心血管病啊等等。咁而體脂肪同埋內臟脂肪，大家各自嘅功能又係啲乜嘢嘢咧？咁體脂肪好明顯啦，係火翻我哋保溫啦、儲存 energy 啦、保護我哋嘅器官啦。個體脂肪咧就係身體需要嘅儲備能源嚟嘅。咁咧而內臟脂肪咧，佢少量咧就保護翻我哋啲器官啦。咁血管入面都會有啲少少嘅脂肪嘅。但如果太多咧，就會壓迫嗰啲器官啊，影響我哋嘅血糖啊、血壓各方面嘅指數啦。咁心血管病嗰啲風險咧，亦都會上升嘅。咁所以內臟脂肪高嘅朋友仔咧，就真係要抗傷下啦。而內臟脂肪過高嘅人咧，亦都唔代表佢哋嘅身形係好肥嘅喎。有啲人好瘦，但係佢嘅內臟脂肪都好高嘅喎。咁到底呢一個情況係咩事幹呢？內臟脂肪食嘢啦、瞓覺啦、操練3樣嘢 combine 埋一齊去影響嘅一個指數嚟嘅。咁而佢亦都同你嘅肝臟啊、腎臟排毒功能息息相關啦。咁首先咧喺食嘢方面啦 make sure 自己食嘢唔好太重口味啦。係咪好中意食嗰啲好重口味、唔辣唔食嘅、唔多汁醬唔食嘅、sodium 高到爆炸嘅先可以懟落口嘅？咁呢樣嘢要留意翻啦，盡量飲食係喺清淡方面嘅。而瞓覺啦，瞓覺咧確保自己每一日都瞓覺7至8個鐘，因為咧只要瞓夠覺咧，身體有足夠嘅休息咧，你肝臟、腎臟先可以幫我哋身體排毒嘅，尤其是係身體入面嘅重金屬嗰啲東西啦。操練方面咧，咁我哋就要建立翻運動習慣啦，多啲喐動嘅 ，stay active 嘅，喐多啲。咁一般咧內臟脂肪咧，我會 suggest 大家 stay 喺 level 2至到 level 5啦。1到10入面咧，如果超過咗10嘅話咧，其實你個情況咧就比一個日日食煙飲酒有一個超大啤酒肚嘅男人咧更加 worse 㗎。如果內臟脂肪比較高嘅朋友仔咧，就盡量要留意下啦。會唔會大家都同我講話咩戒咗瞓覺習慣啊？完全唔瞓覺嘅，即係我飲食 OK 嘅，做運動 OK，但係我唔瞓覺，咁我就搞唔掂啦。關於內臟脂肪同埋體脂肪咧，就去到呢度啦，就咁。